我覺得係阿萬師傅同阿葉問喺佢嗰個會館嗰度打嗰場出嚟個感覺係幾好嘅。最尾嗰場雖然係淨係得個音樂，flashback 翻以前3集嘅畫面嗰場，個音樂係做得好好嘅嗰場，係可以帶動到嗰個情緒。可能喺打交上面嘅設計，可能攞啲沙包啊，攞啲豬肉啊，係咁打啊，跟住睇下會唔會出咗啲唔同嘅聲音啊，或者喺個 library 嘅素材度。再去 tune 個聲音喎，好似葉問咁樣樣，可能一場可能中秋晚會咁樣樣，可能有個女師傅耍緊啲拳，我哋想做啲柔啲嘅感覺，佢揈嗰陣時啊，加咗啲好輕嘅嗰啲聲音，咁可能做到有啲變化咁咯。跟住佢可能去到 ending，可能嗰個鬼佬係要交代佢好重嘅腳嘅，咁我哋可能喺聲音上邊又加咗唔同嘅素材，令到加強嗰件事，突顯咗套戲。想俾觀眾交代到，原來佢隻腳係好勁嘅。可唔可以俾觀眾投入咗落去套電影？喂，好似係置身於嗰個場景咯。戰爭片咁樣啦，槍戰啊、爆炸咁樣。我覺得最緊要係你係感受到套戲咯，個聲音幫到套戲咯。係俾唔到㗎。以我嚟講，我都係睇荷里活嘅戲去參考係點樣做法啊，或者因為始終好多地方都冇得比㗎。你譬如話收費啊，可能佢哋收過千萬做一套大製作嘅聲音後期，我哋可能收幾十萬。呢樣嘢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分別，同埋好多嘢都係佢哋諗出嚟㗎啦。譬如話我哋買嗰啲sound effects 嗰啲碟咧，都係佢哋溝出嚟㗎，好多嘢都係。我自己曾經有慶幸就參與過美國啲錄音室度，係人哋個公司嘅規模啊，啲器材啊，就算工作啲人啊，都係多好多。咁呢樣我覺得係可能佢哋嘅優勝啦。但係你問我，最緊要都係人咯，即係嗰個人做嘅嘢得唔得咯？可能變形金剛啊、侏羅紀啊、啲怪獸啊，即係佢哋會做先過我哋咁咯，可以。但係如果調翻轉係我哋香港電影可以拍到一啲先例嘅咧，咁可能我哋創造咗啲聲，可能佢哋參考我哋都唔定。咁你話我哋香港同荷里活比，我唔覺得我哋冇得比咯。